而害咗我哋好緊要嘅。而呢樣嘢咧，好似兩面刀咁咧，你又好中意佢，但係佢又令到你囉囉攣。有冇人估到有咩食物會搞到我哋咁？聽唔到 ？Yes。所以你發覺我哋情緒唔好就好中意食甜品，或者覺得我食甜嘢嘅時候好療愈。OK， 呢個係真嘅。OK， 啱啊。所以就係精製糖，太攞你命啦！你講完我之後，你都繼續中意食到，你會食翻少少。啊，精製糖即係做過啦，所以你見啲砂糖啊、白糖啊嗰啲咁嘅嘢啦，係咪？唔過量攝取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過量攝取嘅時候，對我哋身體有個負面嘅影響，血糖升高啦，咁同埋有啲慢性嘅疾病啦 ，OK， 或者啲腸胃嘅嘢啦，我諗大家都知嘅。唯一一樣嘢你發覺過多有咩實際影響？第一，血糖升高，所以你發覺點解咁多人有糖尿病？因為飯啦，粥粉麵飯個升糖高啦 ，OK， 我哋有勞動啦，所以慣食飯唔食餸。OK， 咁所以你會令到我哋胰島素分泌出現問題，咁所以你發覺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就有糖尿病啦，係因為你唔可以你啲糖成分太多，所以你出嚟嘅尿都有糖，所以叫糖尿病。OK， 就係咁啦，即係你嘅過程嘅糖喺入邊。第二樣，原來你攝過多嘅糖咧，係會令到你身體好多慢性發炎，咁所以發炎其實某程度會令到你好唔舒服。所以你發覺有啲題目啊，你身體發炎啊，或者日痛發炎啊，就係呢樣嘢。咁所以如果有啲慢性病，你想比較冇咁容易翻發嘅時候，盡量控制自己食糖，唔好太多。OK。咁另外一樣就係個心臟啦，因為始終糖分嘅時候令到個血壓升高啦，脂肪慢慢積聚啦，所以亦都令到你本身嗰個身體嘅心臟出現問題。因為你知我哋嘅血係要經過心臟推咗入入。咁而你如果你入邊有所謂嘅淤塞嘅時候，會令到你控制唔到，就係呢樣嘢。好啦，先頭講個發炎。咁發炎咩咧？其實發炎係我哋本身一個自我保護機制嚟嘅，因為咁所以佢先可以通過呢樣嘢令到嗰啲病原體消失。OK， 所以你會見到有發炎，所以有時你會發覺你會有啲紅啊、腫啊、興啊嗰個咁嘅感覺出到嚟，呢啲都係有一個叫炎症。咁我哋會講咧，有啲叫無菌炎症，有啲叫有菌炎症，在乎睇咩場合出現。OK， 好啦，喂，Ocean，咁究竟點樣減少發炎咧？盡量食少啲啦，均衡飲食啦，多運動啲啦，同埋瞓覺好啲啦，減少症壓力。知唔知點解運動咁好啊？因為基本上我哋食咗啲血糖，我呢啲血糖會喺我哋身體入邊去周圍走，俾我哋啲能量。咁但係如果我哋唔喐嘅時候咧，我哋啲糖分係唔會入到我哋肌肉嘅。咁所以你會發覺有一派人咧就係食完飯，一係就你散步啦，係咪？有一派咧就中意用平甩功嘅，最緊要你肯喐啫。你肯，譬如我而家隻手喐，你發覺我啲血就會出隻手度噶嘛。如果唔係係咁垂住喺度，佢唔會出得咁多，明咯？咁所以就會將一啲多餘嘅血糖可以消耗咗佢。OK， 咁如果我哋淨係坐喺度，好似而家咁，你聽我個零鐘，其實啲糖已經積聚噶咯。所以你見到阿會友喺度得閒喺度。就係炒嗱，所以喺上個堂咧，基本上冇得瞓覺，我係撳住晒上個堂。OK， 好啦，另外啲抗發炎嘅食物啦，堅果啦、深水魚啦、綠菜啦、薑黃啦、奇異果，有啲好豐富嘅抗氧化，咁大家好容易揾得叫抗氧化嘅食物。OK， 或者一啲叫Omega 3嘅嘢，係將舒緩嘅我哋發炎嘅症狀。好啦，又致命啦！我唔知大家今日飲咗未？原來你發覺我哋好多現今嘅飲料入邊咧，話俾你聽無糖咧，起碼都有2粒半嘅，只不過比有糖嘅少啲咁解啫。咁所以如果你會見到榜上提名嘅維他檸檬茶500毫升，實有13粒，雖然佢加咗結尾，但係你唔使咁認啦，我都話你喺群組就得㗎，你喺群組我掟啲料俾你，
你唔喺咪加埋咯？你話俾我聽，我俾你哋啦。OK， 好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其實呢啲嘅隱形殺手喺我哋食物嗰度咧，慢慢令到我哋知嘅。咁所以就算你話普普通通豆漿都有4粒。你唔好睇小低糖啊！你睇清楚後邊佢有寫低糖，唔係話俾你聽冇糖，或者你俾低糖可樂啊、無糖可樂，你唔好睇佢冇糖嘅，嗰啲係另一種糖嚟㗎咋。OK， 得唔得啊？咁可樂有7粒，唔好話啦，不嬲大家知啦。所以你覺得你飲完可樂好 high 又唔係好興奮，係啦，哇！真係充滿能量，係咪？咁所以點解你發覺啲人咁中意飲可樂 ？OK。咁所以你亦都會見到紅福糖、低糖五花茶都有4.8粒，所以其實我哋食糖係唔少嘅，我哋食鹽亦都唔少嘅，因為個出去食嘢好多好鹹。OK， 好啦，攞命喎，一個好實際嘅你知嘅，我哋身體入邊咧，如果你糖分過多嘅時候咧，佢就有一種叫做糖化，你會聽一個專業名詞。OK， 而血入邊多咗呢個糖嘅時候，你唔消耗嘅時候，所以你發覺太多咪搞到自己糖尿病啦。明我講緊消耗唔到嘛？你胰島素根本拆解唔到，咁個器官咪壞咗咯？胰島素 OK， 如果多餘嘅糖接觸咗我哋身體將會組成嘅蛋白質，咁佢就會令到糖化嘅反應，係令到蛋白質失去功效。咁所以最簡單，你要見隔離個靚女就係糖化咗之後咧，你會令到你全身容易發炎啦，蛋白質失去功效啦。咁你啲皮膚啊嗰啲嘢係我哋蛋白質噶嘛，咁所以你發覺特別衰老，係因為嗰啲料唔夠靚，OK， 唔夠彈性，打啲 Botox 咁即係遮住 ，OK， 咁所以。點解會糖化？甚至你會發覺研究入邊亦都講會令到你入邊嗰個眼嘅水晶體容易白內障。嗱，開始明咯喎。OK， 所以點解上次你哋講眼疾嘅時候，點解無形中點解咁慘？淨係聽到人講係咁啦，幾廿歲退化，而家加入病咯。咁有咩好講咧？OK， 好啦，咁其實如果糖化咧，其實唔止會令到我哋嘅皮膚啦，甚至會令到我哋骨入邊糖化之後個骨質都會慢慢疏鬆嘅。OK， 咁亦都會容易令到我咪解釋俾你聽，會令到我哋身體發炎啊嘛。咁所以你發覺膝關節啊，其他部位容易痛就咁解啦。咁所以有時咧，安 Sir 點解我醫極都醫唔好嘅？咁原來我冇改變我自己嘅生活習慣。OK， 咁所以自己又聽下又試下啦。OK， 好啦。嗱，糖化咧其實有解藥嘅，我哋成日講，你食毒藥係冇問題嘅，飲咖啡係冇問題嘅。OK， 最要你知道點樣食解藥，你點樣中和翻佢。咁基本上而家個科研咧係證實咗維生素 D 集咧係可以中和少少啊！你唔好諗住係護身符，冇用嘅。OK， 只不過平衡咗佢少少嘅啫。OK， 咁所以而家咪整好多。M&M， 等你更加要抗氧化多啲啊，啲料靚啲啊，就係咁解啦，可以嗎？好啦，嗱，呢一個係一個天敵，你會聽到肌少症係咪？點解會肌少症咧？原來喺我哋30歲打後嘅話咧，每年我哋係會減少1% 嘅肌肉嘅，呢個係一定嘅，除非你識保持佢，知唔知點保持佢？你係洗佢，唔係叫做運動。做運動有啲人唔知嘅，我呢條肉我成日都買餸㗎啦。咁我呢啲運動嚟㗎嘛，又行㗎啦。喂，我成日都行㗎喎，點解冇效果咧？你都記住，我哋成日講你有效與冇效，你要真係知道佢點用嘅。即係好似好唔好意思，即係好似阿周姑娘咁啊！你見到而家有少少牛痘痘，係因為我唔夠洗佢。咁佢就覺得有幾好笑咧。OK 嗱，所以其實係咁嘅，等於我哋嘅肌肉，咁你發覺我哋嘅自然就你唔喐佢，你冇利用佢，佢咪慢慢慳啲料咯，係咪？唔係因為佢自己咁冇用，擺嚟喺度做咩啫？唔好係嘛 ？OK， 咁去到50歲，其實係我哋每10年我哋嘅肌力，即係拎嘢嘅時候咧，係減咗15% 嘅，
除非你肯練力嘅啫。如果唔係對唔住，你一定會走嘅。OK， 80歲更加啦。咁所以我哋而家一班後生仔女開始點使咯。OK， 好啦，咁所以肌肉減少咧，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令到我哋嘅行動不便，因為我哋負擔個骨唔夠。OK， 令我哋話咁啊容易跌到咯。嗱，如果真係頂唔順，太唔夠氧氣咧，係可以企起身嘅。好啦，同埋肌少症咧係絕對係可以預防同埋係改善嘅。個個識講噶啦，均衡飲食，做運動 ，OK， 仲要規律嘅運動喎，打麻將唔計㗎。嗱，陣間話俾你點為之嗰個叫做運動係啱大家先叫運動。好啦，樂齡秘笈第一招就係飲飲食食，不遺餘力，即係叫你有得食就好食，食盡佢。所以叫不遺餘力，唔好喺度流力。你要知道唔使差㗎啦，陳生，我會掟嘢俾你㗎。你記住要食夠數，我係食咗就得㗎啦，係咪？我哋成日都咁講㗎啦。我哋做人嘅話，做事做咗件事啊，定係做妥件事啊，定係做好件事啊？咁但係通常呢啲梗係根據個薪金去掛鈎㗎啦。OK， 當然係咯，做義工都要做好緊。嗰啲唔緊要，嗰啲有光環啊嘛，所以我見大家坐低度都大把光環嘅。如果我都唔會講呢樣嘢啦。記住啦，第一招就係飲飲食食，不遺餘力。蕭伯伯記住，蕭伯伯盡地一煲。嗱，你睇到啊，個伯伯都唔係好夠啊，你見佢唔夠斤兩啊，唔好介意啊。你會睇到你自己嘅狀況，肌肉夠唔夠，有冇流失？你係可以俾佢流失嘅。但係你知唔知我變翻大隻要需要幾勤力啊？要食幾多嘢，要做幾多嘢？我諗大家都知㗎啦，係咪？所以而家點解你哋咁陰功？有啲人覺得咁鬼多病痛，好似會有成日喺度喐下喐下，即係唔夠爽啦。就係佢身體話俾你聽，你要知道。咁所以 OK 啦，識飲識食咯，唔好飲少啲，唔好食少啲喎，識揀嚟食喎。好啦。咁所以你會見到鈣啦、蛋白質啦、水啦，我哋絕對唔可以流力，食得少，飲得少。你記住，你食得少，佢就唯有夾硬搶嘅啫。飲得少，即係對唔住，我都仔女多，都顧唔到咁多個，自己執生啦。邊個有咪邊個咯，係咪 ？OK， 好正常㗎。你要好識聽你自己入邊身體入邊嘅小朋友同你講緊嗰啲係乜嘢。你需要嗰啲係乜嘢？如果唔係，對唔住，有朝一日佢會話俾你聽，我好攰，我需要休息。但係我可惜你個腦仲好記得，所以我成日講，而家都唔知係好消息壞消息。我哋呢一代係去到120歲嘅，聽我講咗都知㗎啦。我仔嗰個係150歲，係因為而家基本上太 AI 啦。你只要唔夠